大家好，我係花花，我就有一家三口啦，咁有我老公啦，我啦，仲有我8歲嘅仔仔。咁除咗我哋3個之外呢，我個仔出世之前呢，仲有一個小天使曾經出現過喺我哋生命裏面嘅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會分享我呢個多年前嘅流產經歷啦。每個家都有經歷失去嘅時刻，你仲記得嗰一刻嘅感受嗎？有冇懷疑、傷感同自責？花花面對流產，同樣有深刻嘅感受。入到醫院，只要排個胎盤出嚟，我先發現原來已經到尾聲啦。到底花花一家係點樣走出流產嘅哀痛呢？到我陀 B 嘅時候呢，哇！我發現嗰個懷孕反應好強烈啦，每日係不斷咁嘔啦，係食唔到嘢啦，瞓唔到覺啦。其實老實講係埋怨到嘅。一路陀緊 B 嘅時候呢，咁我老公呢對我特別好喎。嗱，切生果呢，切個片呢，薄到呢好似紙咁樣呢，餵你食。咁但係都會諗，因為我有 BB 啫，係咪？然後我個奶奶啦，會問下我覺得點啦，跟住我媽媽呢會睇下我需要啲咩啦。總之大家突然間就對我照顧有加，咁我就發現BB 對佢哋嚟講好重要。直至到懷孕4個半月嘅一日，花花個肚有啲唔妥，我 feel 到我隻腳呢係好濕好濕，我就瞓低咗喺張床嗰度，痛咗我諗5-6次啦，我就感覺到有嘢喺我身體排咗出嚟。我即刻問我老公啊，係唔係 BB 啊？佢有冇事啊？佢都係拖住我隻手，就話我哋入醫院啦。我第一件事我係同我老公講對唔住啊。我老公同我講，大人冇事就得噶啦。你知唔知我當時諗我係唔係真噶？我有啲唔信。喺醫院嘅呢一個夜晚，係花花佢生命中最孤單嘅一個晚上。我唔知道我當晚有冇瞓覺。我當時覺得我本嚟係一個孕婦，我突然間唔係啦，突然間我又係得翻我自己一個人啦。然後我就諗翻好多自己做錯咗啲乜嘢，我可能食錯咗啲嘢呢，我又有可能搭 lift 唔小心俾佢夾咗一下，可能就係咁樣，好多覺得自己做錯嘅事，好想懲罰自己。但其實一個素未謀面嘅小天使離開，面對嘅點會係花花自己一個？突然間電話響，我望下12點啦，我媽媽打電話俾我，佢話你而家出嚟病房出邊得唔得啊？出到去病房出邊嘅時候，我見到我媽媽、我2個哥哥、我個姐姐同埋佢哋嘅老公老婆喺晒度。原來佢哋唔係因為我個 BB， 而係因為我半夜12點由屯門搭車出嚟嗰一刻，我發現喺我有需要嘅時候，有人關心，有人重視，有人愛嘅。當時呢，我就同我老公講，我想表達一啲嘢俾 BB， 咁所以呢，我就邀請我老公，不如你同我一齊寫封信俾佢啊。我話對唔住啊 BB， 我冇好好咁保護你，我冇俾你成功咁樣出世。原來我好想見到你笑，聽到你喊，我好想攬你，都好多謝你用你嘅生命去俾我睇到我身邊嘅愛。我老公都好似我咁讀翻出嚟，老實講我唔記得咗佢讀乜嘢，但係我會想同我老公講，我好欣賞你，你會願意話俾佢聽你嘅心情。我知道好唔容易啊，尤其是對你嚟講，我好欣賞你冇匿埋，願意喺我身邊。
男家親戚亦做咗一件令花花釋懷嘅事。我之前呢，啱啱去拜我老爺啊，咁去拜嘅時候呢，見到個靈位側邊呢，寫住腹中孩兒。當時我第一個反應，我仲同我老公講：誒，乜咁啱咩？然之後大家呆咗啦，我先發現原來係講緊我嘅。當時我第一次覺得，原來我哋咁親近，我哋喺同一時間掛住同一個人，而且佢哋仲為佢置咗個靈位，佢哋有認可佢嘅存在。然後我嘗試去面對，我做咗好多嘢，有好多人幫咗我，到我慢慢覺得我可以接受到呢件事。花花因為感受到家人嘅愛，而讓佢能夠擁抱呢一份痛楚。一家人經歷6年嘅沉澱，花花終於再次鼓起勇氣迎接新生命嘅到來。去到佢3歲嗰陣時咧，佢就開始要求我講故事俾佢聽。咁我就講我曾經流產嘅經驗俾佢聽啦。佢就話而家你生咗我啦，而家有我喺度啦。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多謝你啊，多謝你教識我咩叫愛。然之後咧，我想作一系列嘅歌。我就同阿仔一齊喺度逐個字咁作，當然 melody 我諗啦，然之後就作嗰啲字，咁就係唱幾句啦，就係我可以哭，沒關係，媽媽會抱着我一起呼吸，眼淚像小河流過心裡，沖走委屈，留下勇氣，留下勇氣。我希望大家作為媽媽，可以充滿勇氣。當失去嘅時候呢，發現有其他人同你一齊，原來有人陪啊！嗰種感覺係原來我真係冇我想象中咁孤單。每一個經歷都係可以令我哋更加好嘅經歷，令到我哋成為我哋而家咁樣，而我哋將來只會係更加好。